哋啱啱到機場，而家凌晨3點。而家喺機場入邊有一個 hotel， 我哋就喺度住半晚，之後聽日朝早10點 check out， 去都江堰附近嘅滑雪場。哇，都好靚哦！你仲可以睇到飛機哦。就係住喺飛機場呢度，仲可以睇到個景。OK， 開 aircon 好熱啊！朝早11點咗，而家睇到白天兩邊有好多飛機。而家我哋去 check out， 去搭高鐵。我哋而家喺機場食早餐，康師傅牛肉麵，仲有我得一個紅燒獅子頭仲未嚟，呢個牛肉麵我45蚊。我哋坐咗高鐵之後，又坐咗成粒鐘嘅的士，終於嚟到呢度滑雪場呢度。出邊嘅 hotel 叫景悅酒店。哇哦！入嚟睇廁所先。哦，普通，冇浴缸。喺呢度有包早餐，哇！呢度幾靚。仲有一個咁樣俾你飲茶嘅地方喎。哇！仲有3個俾你食喎。好慘啊！嗰粒咩嚟嘅，老公？呢粒咩嚟嘅？哇！幾正啊！哇！呢度睇到一個湖，頂好古老嘅建築物。哇，正喎！依間 hotel。OK， 陣間休息咗，我哋就去都江堰。呢度係楊天窩廣場 hotel， 坐的士嚟大概5分鐘、10分鐘就到咗，睇到個大熊貓自拍。大熊貓，哇，好熱啊！應該有30幾度啊！呢度影都好靚啊，老公。嗱得，係咯。而家喺隔離個古城，等買啲嘢食下，4點幾。雞蛋灌餅。老公見咗呢個烤羊肉，我都咗2000，10蚊買1送1。係啊，咁樣好細串喎，唔似之前我哋買10蚊大串，喺10蚊咁細串嘅，所以8蚊3蚊。8蚊3蚊，但係都收你10溝錢。我唔覺得佢值10溝錢，佢咪最多一半一半咯，佢都預咗嚟買1送1嘅價錢俾你咗。我哋無端端入咗呢笪地方，我都唔知叫咩名。之後買咗本書55蚊，你係 3D 立體嘅，你可以攞嚟街鎮，你會好靚。喺街啲咁樣好靚嘅，呢本書每一面都係仔，嗱咁多。第一面你又係成都，成都佢冇講幾多號。我係2隻嘅，其實因為2隻你7，一個高一個低。7唔準你。咁唔靚咯，靠功夫。正牌本子可以到旁邊蓋章嘛？我看一下都到牆上面有蓋起來的樣子。佢已經有印喺入邊咗。
它上面有这个字的，你按照这个字的朝向是哪一边就是哪一边的。可以。这点上这些都有是吧？对，这里都有的。呢個嗎？到位咩？你幾個月了嘛？搞一下。啊，你嘅都應該係撚長啲嘅都。我哋都問你嘅喎。但係就算我已經好上咗咯喎。算啦，你另一邊定一個都或者隔離一個都。等陣先啦，我再睇下。哇！呢度好熱。呢度仲有好多呢啲朱砂，有名。哇！我一嚟我就睇到我嘅名嘅喎，睇到冇？睇到一個 lead 啫喎。呢笪地方平時我入門票，頂頭先嗰度大隻字寫今日係免費，所以我哋就入咗嚟啦。朱砂。呢度係頭先一入嚟嘅地方，就係俾笪地方吸引咗入嚟。呢個賣茶葉，我哋而家喺都江堰嘅南橋，南橋頂睇到呢條。呢條河唔係河，江。等陣間夜晚8點係淨會開燈嘅，嗰啲水就係藍色，有啲水係非常之急。喺最 end 嗰度你睇好似礦啦、掃礦啦嗰度，喺度仲有好多廟，唔係好多廟，好多古老嘅building，所以我哋要喺度 stay 到8點。我哋而家坐喺呢個冷橋嘅旁邊嘅一間茶館，等到8點，頂係會開燈。而家喺度飲啤酒，食球春，校飲路，一 set 有128蚊人民幣，係超貴。我哋啲環境係 OK 嘅，我覺得呢度係唔可以飛 drone 嘅。陣間我哋會翻去嗰個陽間鍋嗰度飛。啱啱開燈咗，不過如果係等夜啲8點咁樣，天黑就會更加之靚。所以而家我哋再等下先。而家係夜晚8點咗，天開始黑，就會更加之靚。就係咧，廁之大門口入嚟，門票已經包括咗租呢啲 equipment 嘅，租鞋啊、衫啊、帽啊、板啊，什麼係可以租。I mean 已經喺嗰個價、嗰個 ticket 嘅 price 入邊咗，等都有 free 一個locker，仲有幾間鋪頭係賣嗰啲 accessory 嘅咯。喺呢度直行去就係嗰個滑雪場咗。喺左手右手咧就有一啲 restaurant 咯。So far 今日都係冇咩人住，個平日。呢度就係成都嘅熱血奇蹟。之後我哋今日喺度租咗一個教練，教我哋滑雪，滑單板，之後學6個鐘頭。1個鐘頭580蚊人民幣1對2，所以呢度下低係 normal 嘅教雪咯。So 旁邊而家我哋呢度上去咧，就係一個初級嘅，你呢度上高有一個高級嘅，呢度有中級，頂有吊纜車嘅。So 入門費呢度係2
298蚊一個人，坐3個鐘頭。如果 more than 3個鐘咧，等之後你出去嗰時咧係會1個鐘再加你30蚊人民幣。所以我話攰咗啦，我落嚟休息下先。今日係拜4，個人潮就比較少啲。我哋又嚟食外賣，食烤鴨65蚊人民幣，所以係半隻烤鴨。我哋拜拜都好似食烤鴨，我哋一餐。呢個成套，呢個應該係嗰隻開嘅老公。黃瓜，同埋呢隻係葱絲。我呢個係嗰個鴨嘅骨啊！咁樣你有俾嗰隻咩喎？包住嗰隻鴨嗰個皮。烤鴨片嘅，哇！好熱喎，仲熱興興喎。呢個係半隻鴨嘅肉，一共64蚊，抵食咯。你有得滴咩？呢個我 order 嘅咧。你 order 㗎？我諗另外 order 12蚊咧。我喺呢度。今日我哋 after 滑完雪之後，等教練介紹我哋食呢個奇花，不過唔係嗰間係介紹，因為嗰間就冇。哇！之後呢個就另一間，呢個奇花46.8，有隻豬腳喺嗰度。之後呢度成餐一共賣咗105蚊。等仲有一啲烤串，打電話嚟叫你俾後片咗。咩節啊？唔識係鵪鶉，呢個就係佢哋嘅蹄花，就係豬腳啊，豬手唔知。呢個湯，哇咩嚟㗎？腐菇啊？唔係啊，老公嗰個係嗰啲豆嚟㗎，你大粒嗰啲豆啊。OK 啊，呢個豆我中意食。OK， 其實湯好有肉隨味嘅湯。然之後仲有訂一啲燒球，有豬腰、牛肉、羊肉，頂同埋鵪鶉，一共食咗106，同埋呢個好食嘅花生。淨係點心。我哋而家喺頭頭煮食點心，我哋嘅午餐。呢就係手工牛奶撻，牛奶撻咯，就係用牛奶整嘅蛋撻。呢個係蘿蔔糕，之後呢個係關東牛腩粉、牛雜粉，個面好似雲吞麵咁樣，有臘腸，好食。從知識更多的主題。而家我哋喺春熙路，之後見到呢間廣泰南嘅糕點，好多人買，所以我都喺度排緊隊。新鮮出爐，超好吃。我可以拿2個。歡迎光臨廣泰南成都新糕點，就吃廣泰南。還有沒有呢？然後那個女王卷一個。耳鸣的都是正常的高原反应。大家以前有没有来过我们高原？沒有，我來過。来过。
所以的话，比如说像今天咱们去黄龙，现在我们的海拔是将近3000米，然后的话一会儿去了黄龙的话，会上到3600，然后我们一会儿今天晚上住的酒店也是3000米，所以的话今天晚上大家就不要洗澡，如果是尤其是洗头啊，这个是一大忌讳，千万不要洗头。若确实有洁癖的人，你想洗澡的话，那么就请不要不要关那个淋浴间的门，保持通风，保持氧气的充足啊。我感觉这边氧气是不是比较稀薄？都跟你说了，高原了。氧气非常稀薄，然后的话，咱们比如说我们车停在哪儿，大家要下去拍照。回来的时候，你不要觉得大家都上车了，你不好意思你就跑过来，千万不要有这种想法。不要跑。对，慢慢的走过来。到了高原，喝水要怎么？多喝少饮。哦。不要猛的就，尤其是咱们男生啊，不要猛的就一口气灌一瓶。而家到咗恒隆召齋恒隆嘅車站，呢個司機載我哋嚟呢笪地方食。呢個係炒土豆絲，好像他們都點了一個炒肉絲。轉下仲有一個呢度出名嘅牦牛肉。我哋5個人 share 食，然後 AA 制。呢個 trip 一共有5個人。我哋啱啱食飽 lunch 之後，冇閂車門喎，老公唔可以閂車門喎。閂啦，我哋個 bag 喺入邊呢。咁之後司機載我哋嚟呢度買 jacket 啊，買氧水啊、氧氣筒啊，因為另一家人佢哋冇買到 jacket， 所以入嚟 𥁤 一 𥁤。哇哦！这个一会很便宜的，对不对？那我们买一样的顏色嗎？可以你觉得一下不？可以试啊，我看一下哪個可以试的啊。哇！呢個咩包嚟㗎？要带呢？我未睇呢個咩包？可以带的啊，上边很貴的。氧水喺邊度？純水。我想試一下黃的，再試不出來。我這差太多了吧？很好就係我哋頭先睇到嗰隻咯。这不是葡萄汁，它是口服液的。啊，你如果是现在要用的话，就是说，提前用上啊。哦，就係頭先我哋嗰隻嚟嘅。哦，我們剛才已經吃的那個藥，那個是高反藥。什麼藥？也是一樣。就是那個龍井天是不是？我哋坐觀光車，頭先坐纜車之後坐呢種觀光車就上到嚟呢個五柴祠。五柴祠其實 suppose 係有好多藍色一格格嘅，就係呢個咁樣。而家乾塘咗，結冰咗，佢哋仲睇到呢度嘅雪山。哇！嘥啊！我哋冇睇到個藍色個湖喎，凍過頭咗而家。結冰咗。呢度就係嗰個五柴祠。頭先我哋喺上高影到會比較靚，但落到嚟下低就睇唔到嗰個藍色。那請了不得了，哈哈。这样好不好？这家是啊，捉不着吧？不是，走。呢度就睇到靚啲。烏柴祠，如果有太陽更加靚，而家冇太陽，天陰陰。睇唔睇得到星星咧？唔知，我哋而家係住依間 hotel， 叫咩名？佢係亞熱國際大酒店，頂係湖莊嘅，湖莊是講係5星級，5星級就係咁嘅 bed 燈。之後我哋而家行路去出邊食牦牛肉嘅湯鍋，係個師傅介紹我哋食，佢講係本地人都會成日食嘅，比較正宗嘅。
叫巨福園牛肉湯鍋喺嗰度。食完之後咧，我哋再翻嚟呢度行街，成立都係好凍啊！好彩有攞一件 jacket 嚟。OK， 就係一間老字號總店巨福園牦牛肉湯，我等下仲有燒烤。有烤串呢？10串吧。之後仲有好多嘢賣喎，有牦牛肉乾。就是，快吃。晚上好，干今天的。你別做哈。好。呢度暖啲咗，唔會咁凍，所以陣間係除咗隻腳先。我哋就係食呢條牛啦，牦牛。快來一個人，嗰這一兩，嗰這外切一兩多。呢個係我哋點嘅雙人鍋，點係for2個人嘅牦牛肉，係鮮切嘅牦牛肉。呢一 set 嘢係人民幣166蚊。等有呢個蘸醬係自己係攞嘅，就係另外俾5蚊。但係個湯入邊有好多菇，唔同嘅菇。仲有頭先嗰個牛肚，呢啲係牛肉，牦牛肉牛肉。然之後喺出邊都有烤串，而家我哋仲有買一啲烤串。望去對面就係我哋嘅 hotel 啦。是不是不如背面？你行先。呢度係烏柴池，橙係落嚟就係呢個烏柴池。個水比較少啲，如果水多啲會更加靚。你睇到下低嗰啲石鼓，咁啊好清楚，好清。而家我哋行去另一笪地方。我哋而家嚟到蘇珍寨，等我影一個寫真，政府嘅寫真。因為我哋攞嘅係影 couple 嘅 package。899之後去影60張相，然之後會帶我哋出去住齋道嗰啲湖嗰度影相。因為我哋而家係幫你着緊衫。政府，你啱仲會化妝。而家到我老公化妝，我已經化好咗。老公做咩你有戴耳環嘅？戴耳環？做咩你戴？都有戴耳環。你嘅耳環係黐住假嘅係咪？假。我喺後邊度黐住，影緊相。好，然後就再好放隻手拿面具，對，好，拿手拿在腹部，面具拿在。我哋頭先影完寫真咗之後，等就坐巴車繼續嚟到呢個橙係，係呢個 Y 型嘅左手邊最高嘅店。陣間就係行1個meter落返去山下底去另一個烏柴池。今日嘅天氣涼涼，而家應該有16度咁樣。我哋而家喺老湖蟹，但呢度嘅水好深，但又好藍。呢個有另一個落嚟一笪嘅湖。然之後好清，我睇到嗰個樹又清又深。OK， 行返去。哎，等一下，正好可以一起來。你們上面下來了？對啊，我們慢吞吞的在走。哦，剛剛我們2點的時候才開始上去，因為我們在這裡拍照、化妝。那你們
我哋而家又到咗另一個站，喺呢個站係叫犀牛海，都係有一啲咁樣嘅小瀑布，咁成條你都可以睇到嗰啲水好清好清。咁再行入啲就有一個藍色嘅湖。呢個係蘇珍齋嘅瀑布。我哋而家翻到成都，翻到因為潮州黃龍站，潮州海龍站，準備搭火車翻。不過9點幾，而家正話7點幾，所以我哋食呢個蹄花咩啊？老媽蹄花麵，跟就係一個蹄花豬腳，唔知豬腳豬手。多嗰啲菇唔知咩菇。因為嗰日我哋食一個蹄花湯好好食，所以而家見到我哋又再嚟食。58蚊啊！呢碗嘢老公。聞到嗰啲味好似。嗰日我哋食嗰度有少少花椒味，正。聞到個湯嘅味係好似我嘅經歷。係好過尋日嘅火鍋。啲藥材。我哋翻嚟成都咗之後，要會住4晚。咦，我記得好似有樓梯㗎，點解冇樓梯嘅？開燈。我插咗個房間卡先啊，係咁。邊走房間卡嚟？哦，係咯。哦，邊？咁樣要。哇！個廁所咁遠嘅。啱啱嘅，仲有燈喎！哇哦！哇，仲有啤啤喎！哇，仲有 disco 啊，唇膏。Hello，我想問邊個喺度沖涼？喺個廳嗰度沖涼。哇，下低就 Dior 咗。你呢隻係咩嚟嘅？咁樣個級嘅？我可以踩上去嘅冇？係咯，呢個係放咩嘅？成日俾你打卡啦，開個窗口你就係打卡。就見到嗰個 Panda 咗，睇到冇？而家暗暗，聽日再影。睇到，哇，幾靚啊個景！下低 Prada 定之後嗰個 Panda 爬牆。白起樓下真係唔係咁靚，白起呢間房就靚。睇天氣係有裝修過啦。我想問呢度真係沖到涼咩？應該沖唔到啦。你整到成地都係濕濕。屌你喺度玩水啊！咁呢度有得沖啊？開光啲冇呢度。啲浪漫啊！加拿西浪漫。哇！冇得咯。仲有咩？係咪？周面。OK， 就係咁多。呢個廁所幾 Q 喎！死到我唔識用嘅，佢都唔似日本嗰啲嘅，仲有40度喎。陣間要慢慢研究。我哋而家喺成都嘅東郊之嘅南大門，呢度係一個打卡地方，有咁樣嘅紅磚。行入嚟呢度就係咁樣，好多呢啲咁嘅嘢，唔知係以前做咩嘅，好似廠咁嘅樣。我哋而家喺東郊之嘅呢條街度，之後喺路邊度食一間班城，想食 Western food 嘅。我點咗個墨西哥牛肉薄餅，38蚊。之後呢個係
牛扒，48蚊嘅牛扒。之後呢度旁邊仲有一個泰國餐，仲有好多遊客。呢個係旅遊景點啊！又買個 Panda ice cream， 好 cute。謝謝。看到。再拿住一下。呢度就係嗰個成都好出名嘅打卡點，排隊，我都要走去排隊影相。我諗我去排隊啊，或者喺上高咁樣可以影到木。唔到啊，車車都嗰度，唔係睇到木。車都影到。而家我哋喺東洲之行到嚟呢個火車頭，真係有堂火車。喺入邊係一個 restaurant 嚟，可以食甜品啊、飲 coffee 啊。佢叫E咖啡，但呢啲全部都係打卡點。成都去呢個 E 飛啊 ，E 咖啡。等陣先影，老公呢個我都要影，等佢影完啦。我個火車頭151年，旁邊呢有一個博物，喺度一條街，粉嶺嘅街。我哋而家入嚟呢間火車，唔一樣㗎。應該係一樣啩。我係通㗎，坐呢度好似靚啲喎，入起個梳化。就坐喺度。我哋而家係唔知喎，仲有俾一個橙 mousse 嘅，仲有一個咖啡拿鐵。外面的拍照。一个要一夹。切。入邊係 cake 嚟嘅咯。你食咗呢啖先。你食，你食先。cream 咁樣。Adidas shop， 然之後買咗件 T-shirt， 之後可以印 customize， 印呢啲喺個 T-shirt 後邊。呢個靚啊！呢個就係你印咗。阿迪達斯。你呢隻係49。聽人哋一件衫幾多隻鋪喺嗰度，1、2、3、4、5隻鋪喺度。我黑色嘅衫，呢個係我整嘅衫。印咗一隻 Panda 喺度。我覺得，因為上高啊，如果擠到好似好細路哥啊件衫，會唔會？所以我就擠到，因為已經呢度有一個 logo 咗。呢個冇可能攝，呢個低腰㗎嘛，係嘛？後邊露腰㗎嘛，你冇可能攝㗎嘛。唔知。你唔會攝衫㗎呢件。冇攝衫㗎啦，邊有攝衫？上高因為呢度有咗，我覺得你背脊可以。仲整多隻，仲係整得咩？因為我黑色嘅衫，我佢講最好係用呢啲 embroidery 嘅，唔可以呢啲咩嘅。因為你黑色印呢啲唔上色啊。其實我中意呢隻公仔。呢啲更加唔印得。你中間呢隻就黑鬼咗，係乜鬼嘢？我哋而家嚟食件啦，可憐牛肉火鍋，潮汕嘅牛骨湯鍋，清湯。我哋有得訂料喎。我哋嗌 set 㗎啦。呢個套餐係96蚊人民幣，之後有3種牛肉餅，同有呢個麵餅，同埋呢隻唔知咩嚟嘅。餅呢個蘸醬自己攞。